尋晚呢，我哋喺呢個度假村度休息。咁呢個度假村呢，就啲屋都好靚啊，裏邊。一陣間呢，我哋喺呢個位食早餐。琴晚我哋喺呢度瞓覺，呢度係一個度假村。咁都好多紅葉嘅，都好靚。啱啱食完早餐出返嚟。呢個季節，韓國啲紅葉都幾靚。整泡菜，擺落水裏面，水裏面呢嘅含量係10份水1份鹽 ，OK， 跟住然後將個菜成個咁樣平放落去，唔可以調轉啲鹽跌晒落嚟啊！放咗落去之後呢，個菜會浮翻上嚟嘅喎。咁跟住點呢？就要攞塊板啊，揾個磚頭啊，擲住佢，等佢完全浸咗喺水裏面，浸佢。夏天浸佢4個鐘，冬天浸佢6個鐘。浸完6個鐘之後拎出嚟，再調翻轉 ，OK， 放喺個筲箕度，等佢自然滴乾1個鐘頭。而家呢，就整呢啲咯。跟住落嚟咧，點解會俾啲泡菜煎餅你試下㗎？唔係好大型，食啦，食啦。好菜喎！你個手都着落去㗎嘛，佢冇橡筋箍住啊嘛。整泡菜。要噃。